哇，好兇狠下喎。OK。哇！入底今日條魚都好浮誇下喎，7斤重， ，7斤重啊！係啊，7斤重。咩魚嚟㗎？鯇魚都係做咩㗎？佢哋整烤魚噶嘛。哦，今日食烤魚啊！就嚟你呢個烤盤咁大個，你就知。哇！仲有蝦，仲有白貝喎。呢啲半碟嘅啫，半碟嘅你。呢碗有咩嚟㗎？呢碗葱薑水係一陣攞嚟醃魚用嘅。哦，醃魚。係有呢個粟米啦、白菜、苦瓜、萵筍、洋葱、豆泡、麵筋，麵筋係兩個最奶嘅啦，係咪有大量嘅小麥粉？呢啲我都拿嘅。係液體小麥粉，液體小麥粉。呢個烤魚係邊度嘅版本嚟㗎？呢個烤魚係死啦！我知喂。講晒。係講晒，係咪真㗎？呢個係粉絲推薦隊嚟嘅，呢個粉絲就係智姐，哦，係你係嘛？廣西嘅粉絲。我今晚係廣西嘅粉絲。好，我哋第一步開始醃一條魚先，不過開翻幾多先，咁樣得唔得？得。開闊啲啦。咁你中意闊啲嘅？咁大條啦，仲唔夠？幫手攞啲鹽過嚟，灑晒佢。有啲粗鹽。係啊，幫手啦。好，等我摸一摸佢先，等陣啊。係。幫佢洗一洗佢，搓一搓佢。好，使唔使放翻兩刀啊？唔使啦。啊，你認真㗎？好得夠啦，好鹹㗎啦。跟住就灑啲薑葱水落去，我做一個泰式嘅 SPA。哦，呢個泰式烤魚嚟㗎。呢個係廣西烤魚。不如我哋都係剪咗佢，唔好講廣西烤魚啦，叫老表烤魚先，穩陣咁多啊！係冇錯啦，呢個係表哥，係呢個係表哥，係表妹，係。表姨。仲使加啲咩落啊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啊。係。要佢15分鐘，我哋而家先砌個爐先。估唔到時隔一年，我哋又要砌翻個大煙通啊！啊，呢個有啲講究啊，呢個。呢個直頭係夏天最流行嘅屎坑嚟嘅。大家嚟，做乜嘢仲禮啊？搏多嚿一尾啦。係咪啊？今日啱好啊，擋住啲風啊，個屎忽噴風，吹風吹走。橫小係你急唔急啊？唔急。好，放過嚟。稍為輕輕咁搽浸油上去喎，真係。係喎，唔記得買啲茶仔添。抹塊錯鹽咪得咯。係啊，送咪送得㗎嘛。菜葉。謝文叔，你想點啊？咪刷下啲油上去。哦，呢個就係橙係嘛？係，我係現場製作嘅呢個。西鳩嚟真係。3號技師俾你落得去。好，反轉過嚟。反轉佢。點解裏邊都要搽油啊？咪咁兩邊都要搽㗎嘛。咁唔會燶嘅咩？唔會。誒，就係要佢燶啦。啊。氹咗你嘅人都幾變態啊！你點烤？慢烤定慢烤？打橫佢啊嘛。打橫佢啊？唉，有啊先烤陣皮先㗎嘛。好似好攰咁啊隻手。係，真係好攰。大家今日辛苦你喺度烤住先啊！我見到阿飛擺晒就應該有嘢飲嘅，係咪？嚇，冇錯，我哋又開始飲嘢啦。係嘛？係慢慢啦，慢慢，唔急啊，唔急啊！即係抌低我唔得。條魚又烤緊啦，我哋而家請大家飲杯茶先。循例打個廣告又啦。係呢個老朋友啦，祝謝百佳雪梨茶嚇。我認得佢。佢啱啦。嗱，呢個獨立防潮包裝啊，茶包咁嘅形式。循例揼下啦。冇錯啦，你加滾水沖一沖就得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呢個茶唔可以沖涼，唔可以洗頭，唔可以浸腳啦，係嘛？啊，你都係你最醒目。一講成萬鳩幾次啦。佢一盒咧有10小包嘅，多呢個獨立防潮包裝。佢呢度咧有11種天然嘅原材料，佢入邊有呢個茅根啦、竹蔗啦、胡蘿蔔、紅棗、甘草、無包括烏梅、百合、荊同、馬蹄、雪梨，11種咁多噶嚇。大人細路都可以飲，喺屋企飲又得，翻公司飲又得。特別適合啲吞雲吐霧啊、經常捱夜嘅朋友，強健聲啊，都非常之啱飲㗎嚇。攞一包沖喺個保溫壺度，俾個仔送老婆包去飲又得，俾啲伯父去爬山飲又得嚇。一盒咧就29.9，三盒咧就59個八，即係用2塊錢就可以買到3盒啦。好似仲係送2包體驗裝係嘛？冇錯，而家仲係買3盒咧就送2包體驗裝，呢個係非常之好嘅，特別啱呢個天，而家呢個天氣飲。咁自己飲咪自私啲嘅喎，佢可唔可以送俾人嘅？可以，呢個咧可以同屋企人分享啦，亦都可以去同同事啊、領導啊、男朋友、女朋友啊，或者三唔識七嘅朋友一齊分享。攞一包我益下你啊！做乜搶咗今年對話？冇辦法啊，揾食啫。嚟啦，我哋循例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百毒不侵啦！係。就係呢隻味啦，微微甜。我覺得今晚呢個茶咧係特別配今晚呢道菜嘅，真係。梗係啦，食辣嘢啊、燒烤嘢啊特別啱，特別配。你話時話喎，我聞到燶味咯，好似。哇！哇，真係燶燶地喎。唔怕，冇事嘅，好靚喎喂，緊熟。依家熟㗎啦咩？應該未得。嚟啦。咁仲要烤多幾耐啊？10分鐘到啦，應該。10分鐘係嘛？梗唔得啦。啊，20分鐘。冇錯啦。 20分鐘係嘛？係冇錯。院長識做啊？嚟得。點啊？俾半粒鐘咯，得未啊？得㗎啦，而家炒料就得㗎啦。哇！呢堆咩嚟㗎？豬油咯。呢家係咩嚟㗎？豆瓣醬啊，好啦，加啲8個桂皮香葉落去爆爆佢。等緊你啊，嘉邊。哦，跟住洋葱炸下佢先。洋葱嗰啲小頭爆香佢。啊，洋葱好似冇落薑片喎。算啦，由佢。唔得，一定要加薑嘅，唔得。唔使錢啦，今年成嚿隊落去啦。意思下得㗎啦。意思。加啤酒。哇！啤酒都隊到咁多嘅咩嚇？好啦，加啲南柱啲啊，啲粟米落去煮一煮佢先。苦瓜、
過上腐竹，舉晒落去先。哇，真係有苦瓜喺度。好似炒垃圾。平時就係咁樣執嘢㗎。係冇錯啦，加少少豉油落去，調下啲鮮味先。呢個蠔油，好加少少糖落去，調下一個甜味。啊，芝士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個汁。我幫你擺完盤先啦。喂，咁啊，剩低呢啲唔懟埋落去嘅咩？啊，做咩一條魚搭上去啊嘛？條魚擺上去之後咧，再淋啲汁上去，就滾一滾，咁咪食得噶啦。哦，仲要滾一滾。一邊滾一邊食啊嘛。哦，掂啊！哇！喂，條魚又得啦係嘛？得啦，嗱，幾靚仔。啊，嗰條魚啲香味係咁湧埋嚟啊，真係。真係屌你老屎啫！啲蝦同八貝落嚟滾一滾佢先。好啦，基本上開晒啲蝦熟晒啦，淋上去咁就食得噶啦。邊個睇得出係一條蝦魚嚟啊？而家有冇水？冇水，唔夠水。係要倒埋啲啤酒落去嘅，最後係啦，阿倫哥真係唔捨得啦。食得。你有冇恐嚇倫哥？我同你講啊！你試下平時話有絲麥芬啊，倫哥早就去咗點外賣嘅啦。係冇錯，一直唔出聲你就知道心好慌啊。上菜，你又想點啊？整佢炸一炸啊嘛！你啱先話食得嘅，食得噶，最後爭最後一步。啊，真係仲有一步啦嘛。爭最後一步，真係最後一步。嗱，冇呢啲嘢就冇靈魂嘅。係唔係嘛？最後一步係炸辣椒啊！係啊，最後就注入靈魂。試一聲，適量好啦，係咪？適量，不嬲都適量嘅啦。你仲唔知我咩？好啦，哇，好兇狠下喎。 OK 啦，收手啦，出面好多成龍啊。哇！大麻大辣先好食嘅。好，辣椒同埋花椒咁樣出嚟。OK，咁啊覺得菊花有啲隱隱嘅感覺嘅。冇事嘅啦。好啦，廣西烤魚喎。冇錯啦，請各位老表多多支持啊！哇，好肥美喎！今日買嗰啲啲白貝，啲白貝我俾人撳水魚。我以為你話家肥好肥美添。唉，哇，啱啱好啊。點解你一個二個都食白貝先嘅？風險咁高嘛。有嚿苦瓜試下。大哥，啲蝦有冇試過小白板未啊？咪有。喂，你哋點解唔食條魚啊？喂，我咪食配菜咩意思啊？魚唔知熟未啊？熟㗎啦，熟㗎啦嚇，信你。條魚要入味噶嘛。哦，咪食個瓜，食個瓜先。哇！我之前喺度揼波鐘嘅喎。玩唔係，呢個係呢條烤魚嘅正確食法嚟嘅。識食喎，點知食魚尾喎？咁係㗎。話俾你聽啊，烤魚識食，梗係食魚皮嘅啦。揾唔到條魚喺邊度啊？喺度。一啲都唔好食。啊，試勻啦，係嘛？但係仲喺咩名先？誒，咁多嘢係啦。兩個試下啲麵筋先。話小品品識食喎，一嘢咬塊皮出嚟喎，好嘢啊！院長，你試勻未啫？好正。正啊！咁不如評個分再食啦，好唔好啊？今晚經過大家嘅努力，真係起碼有9.5分咧。你咧憑咩？呢煲嘢啊，就要賣上都已經10分啦，加上嗰個味道調得啱啱好，更加係10分中嘅10分。冇得頂。到你小品品唔好掛住食啊！好啊！啊，10分啦，明啊！唉到你啊，兩哥。呢個味道係非常之好啦，咁就8分啦。我知點解，因為加啤酒係嘛？哦，唔使問啦。到你阿餅。呢個老表烤嘢非常成功，非常之好食嚇，大家飲一杯先。係恭喜你又成功啦！多謝老表。多謝表妹。好，多謝大家關注，下俾大家周圍列國飛到地，白立不貪，多謝關注啊，拜拜。